好，跟住去到10.2課啦。10.2課呢，我哋會講兩樣嘢嘅，一樣叫做水平線，一樣叫做圓錐線。咁兩個字呢，照字面解得㗎啦。水平線擺杯水喺度，啲水面呢係會平嘅，咁呢叫做水平。簡單啲嚟講呢，即係橫線。OK， 水平線。另外一個圓錐線，我揾條繩綁住嚿圓，即係綁住個金屬啦，咁佢自然會垂落嚟。咁呢個叫圓錐線。再簡單啲嚟講呢，即係直線。咁即係呢，呢個係喺幅圖上面呢，例如我哋今次幅圖啦。咁我哋水平線同圓錐線呢，就講緊橫線同埋直線啦。OK，咁我哋不如用第一題嚟做例子啦。A、B、C、D 而家呢，佢問有邊點係同一個水平線上面？水平線即係打橫嘅線，好明顯呢 A 同埋 B 呢，都係喺同一個水平線上面。圓錐線我哋就話咁樣嘅，咁好明顯呢 C 同 D 呢，就喺同一個圓錐線上面啦。咁佢有個特性嘅，就係呢：如果你可以答完 A part 寫出佢哋嘅坐標，咁你自己寫啦 A、B 同埋 C、D。我哋發現啦，而家 A 點嘅坐標呢，我哋睇咗呢個數字同睇呢個數字啦。B 點嘅坐標係睇呢個數字同睇呢個數字。我哋發現呢 A 點同 B 點呢，我哋個 Y 坐標呢都係要打橫睇嘅。而如果佢哋一樣高的話呢，即係都係同一條水平線上面的話呢，咁理論上應該讀緊同一個 Y 嘅。咁所以呢，其實大家嗰個 Y 坐標都係2嚟嘅。X 坐標你幫我寫翻好佢啊。咁所以呢，我哋發現啦，原來同一個水平線上面呢，大家應該讀到同一個 Y 坐標嘅。同樣原理地，C 同 D 呢點喺同一個圓錐線上面，佢呢讀落係4，呢度讀翻嚟都係4，咁所以呢，會讀到同一個 X 坐標嘅。咁所以呢，第一樣嘢同你講嘅呢，就係，如果佢哋有相同嘅 X 坐標或者 Y 坐標的話，咁佢哋呢就會係如果 X 坐標相同，佢哋就會係圓錐線；如果 Y 坐標相同，連埋佢哋就會係水平線。